天氣凍咧，真係好中意打邊爐嘅，真係可以從早上咧打到夜晚。喺屋企打火鍋，乾淨衛生又抵食。呢個黑虎蝦滑咧，超級爽口鮮甜。安格斯肥牛咧就好有奶香味，手工護足咧就好爽滑。仲有小朋友好中意食嘅蟹棒同埋蝦腸。嗱，呢黑虎蝦滑咧唔係普通蝦滑喎，佢嘅營養成分咧比普通蝦滑咧會高好多嘅。佢蝦肉含量咧去到95%嘅。嗱，見到未啊？全部都蝦肉嚟嘅。虎蝦唔單單鮮甜爽滑啊，而且嘅蝦清素咧比普通蝦要高好多嘅。嗱，見到未啊？虎蝦啲色水咧特別紅潤嘅。啲虎蝦特別鮮甜，特別爽滑啊，超正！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，好好食。有靚蝦滑，梗係唔少得靚蝦餃啦。呢個蝦餃好堅嘅。蝦肉含量咧去到90%嘅，佢冇添加肥豬肉其他亂七八糟嘅嘢。關鍵今次蝦餃機仔咧真係非常好，中意食蝦餃咧千祈唔好錯過啊！嗱，中意食肉嘅朋友咧千祈唔好錯過呢個安格斯肥牛啊，而且係谷字嘅肥牛，食起身咧有奶香味嘅。咁高品質嘅肥牛，無論打邊爐或者做酸湯肥牛咧都冇得頂啊！仲有豆香味好濃郁嘅頭層手工護足，打邊爐時一直咁灼一灼已經好好食啊！好爽滑啊！冇添加亂七八糟嘅嘢，食起身咧即係食到陣豆香味。仲有小朋友好中意食嘅蝦腸同蝦餅，想團咁靚嘅火鍋食材咧，記得星期三夜晚7點嚟呢巴直播間，超多福利等住大家，不見不散，正啊！